哇！拎包入住嘅樓盤終於幫大家揾到嘅啦。咁今日呢個樓盤嘅全部都係拎包入住嘅，可以睇下入面嘅話係做咗一個4合1嘅密碼智能鎖嘅啦，到時候都係高樓就係咁樣嘅啦。我哋今日所睇到嘅所有嘢都係高樓標準現樓嘅。入門嘅右手邊嘅係做咗一個入戶玄關櫃，都係上市公司一線大牌做嘅一個定製櫃嘅啦。就係感受下呢個空間啦，哇！呢個採光係真係非常之靚嘅，咁佢呢邊嘅都幫你做埋 ENF 級嘅一個環保材板嘅啦，都係非常之健康，同埋佢嘅用料都係非常之好嘅啦。咁佢係一個142平方做到大4房嘅，可以感受下呢間房嘅可以做埋我哋嘅客房啦。或者你到時候想請個姐姐啊，做一個保姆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間房嘅就係你即刻買、即刻入住、即刻辦證嘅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。首期嘅話就20幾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嘅啦。南北通雙陽台，虛間嘅話達到4.2米嘅，哇！呢個虛間你中唔中意啊？我哋就睇下。呢個陽台叫係7.5米嘅一個陽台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咁佢呢邊嘅話都擺埋呢個麻雀機嘅啦，到時候全部都係送埋俾你。空調你所睇到嘅窗簾呢邊全部都係高樓標準嘅啦。南北通雙陽台，哇！呢個戶型正到爆炸。之前嘅時候佢首期嘅話都要30幾40幾萬，依家20萬首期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嘅啦。就係睇下廚房。廚房呢邊嘅話做咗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啦，空間係非常之足嘅。你所睇到嘅所有嘅嘢，全部都係高樓標準，美的嘅一個熱水爐都幫你做埋嘅，同埋冰箱呢邊，哇！到時候擺一個雙開門嘅冰箱，唔緊要，冰箱呢邊到時候我送埋俾你啊！我哋就睇埋呢個就係我哋生活陽台啦。生活陽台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哇！可以感受下，到時候呢啲啊〜哇！洗衣機啊，全部都幫你安排，全部都送埋俾你啦。咁睇我哋呢個東區嘅一個區間，咁我哋就去感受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係做咗3間房嘅，第一間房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長輩房或者我哋嘅一個 BB 房啦。佢呢邊全部已經係做埋俾你嘅啦。對面嘅話係整咗我哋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呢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嘅。而且呢個洗手間呢邊，佢幫你做埋美縫嘅啦，係非常之好，開發商都係非常之細心嘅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 BB 房啦。空調呢邊嘅話，可以嘅空調全部都配埋俾你嘅啦，同埋呢啲哇斗頂嘅一個衣櫃真係好用心嘅啦，你真係拎包入住就可以啦。最後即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你睇下，可以裝下300件衫都冇問題嘅。佢用嘅一個材料係真係非常之 OK 嘅啦。你睇，咁呢個嘅話就係我哋142平方，首期只需要20幾萬就可以攞低嘅一個單位嘅啦。有興趣嘅即刻揾我睇樓啦。